山河生態場出嚟呢度咧，就係深井灣公園。前面咧就係嗰個火炬塔。呢個火炬塔側邊咧，度見到春筍大廈，同埋一個春茶喺度煮。兩度我都去過㗎啦。之前咧就喺呢度出嚟一路行深井灣公園，行到尾㗎啦。所以今次唔行啦，翻轉頭行去大沙河。好多鳥喺個濕地嗰度揾食。其實呢度深井灣公園望過去咧，對面就係香港嚟嘅。流浮山啊、天水圍啊、米埔自然保護區啊。